早幾日見到一單新聞呢，又再講啦。呢個台灣呢影壇就爆出一個 Me Too 性騷擾事件喎，而丁丁呢身邊呢亦都有一單呢類似 Me Too 嘅性騷擾事件發生過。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借今集去警惕翻大家啦，就可以小心啲你身邊嘅一啲侵犯你嘅人啦，同埋會分析翻究竟呢啲男人或者係啲侵犯者係究竟咩心態呢？最後呢，亦都會介紹翻一啲嘅舉報渠道啦，俾大家去做一個參考嘅。台灣呢單 Me Too 性騷擾事件呢，係嚟自呢個攞過金馬獎嘅最佳導演蕭雅全呢，去性侵一名呢女導演嘅喎。咁呢位女導演呢，就叫做陳慧儀啦。咁佢呢，就透過自己個人嘅社交媒體呢，發表咗千字文，就指控呢一位台灣影壇嘅資深男導演呢，對自己呢作出10年以上嘅一個性騷擾行為嘅。咁就話呢個導演啊，就不斷向佢進行一啲言語性嘅騷擾啦，發出一啲詞彙露骨嘅短信啦，甚至喺佢低潮嘅時啊，就非禮佢嘅。嗱，呢位女導演呢，陳慧儀呢，就話啦，呢位蕭雅全導演呢，就係好似係對方嗰個嘅伯樂咁就引薦咗呢個女導演呢，就好多配音嘅工作，亦都分享咗啲人物資源咁樣啦。亦都好欣賞呢位陳女導演嘅一啲作品嘅。咁呢，但係呢開始呢，佢就對呢位女導演呢，就作出一啲即係言語間嘅騷擾啦，例如你穿短裙啦，我對性感沒抗拒力，仲有啦就話我對你嘅身體好好奇。哇！但呢個呢，蕭導演呢，仲多次提出邀約呢個女導演進行性行為喎。但係呢位女導演呢，就斷然拒絕咗嘅。除咗言語騷擾之外啦，仲有佢會佢曾經摸過呢個女導演嘅身體嘅，甚至呢係舐佢嗰個乳房嘅。本來呢位陳嘅女導演啦，佢就係想公開呢件事嘅，不過呢，就怕呢個姓蕭嘅資深男導演呢，就佢嘅喺影壇嘅地位同埋實力啦，就怕被打壓同埋禁聲啦。咁所以呢，佢當係發現咗有同樣嘅即係受害者嘅時候呢，咁佢先至夠膽呢公開自己嘅遭遇嘅。咁台灣有發生呢個 Me Too 事件之外啦，咁最近呢，香港都有呢個類似嘅Me Too 性騷擾事件喎。咁就係呢位陸振中呢個警司啊。呢件案嘅被告陸振中呢，喺2022年6月度呢，就話被指控呢，佢非禮一名女下屬啦，而法庭呢，亦都裁定咗呢，佢有3項嘅非禮罪呢，係全部不成立嘅。但係當中呢位陸警司呢，對女下屬嗰個嘅行為呢，都需要大家去即係留意下啦。呢位陸警司呢，就曾經啦，即係對呢一個女下屬呢，都做咗好多好 extra 嘅嘢嘅。咁佢呢，例如佢會接送呢個女下屬返工同放工啦。咁就算女事主呢講咗明都唔係好想啦，佢都會照做噶。佢會揾藉口啦，就話我都喺你屋企附近嘅，我都係順路接埋你啫咁樣喎，即係好奇怪啦！明明都唔係嗰度住嘅。仲有呢，當時個女下屬呢，就佢因為中咗 COVID 啦，所以呢就要留喺屋企啦。咁呢呢個陸警司呢，又會送即係去到呢個女下屬屋企送物資嘅喎。另外呢，呢個陸警司呢，送咗一部嘅手機，係小米嘅呢個牌子嘅手機呢，俾呢位女事主喎。咁仲要話呢，因為呢個原因呢，係話女事主原本嗰部手機就好似輕咗機啦，好似有中毒之類啦，就唔用得，所以呢，就買個部俾佢，咁可以喺工作上呢，可以即係俾佢聯絡佢啦咁樣。亦都試過一次呢，佢揸車啦，接佢呢去到沙灘呢。喺雨中裏面睇風景喎，仲要同佢示愛啦。咁當時嘅事主呢，亦都話即係提醒被告呢係有老婆噶啦。咁被告呢就話啦，佢難得大家走埋一齊係一種緣分喎。咁其實呢位女事主呢，亦都曾經諗過嘅，因為如果拒絕呢一位即係高級嘅男警司嘅話呢，即係可能對佢嘅工作呢會有啲影響啦，所以都唔敢 say no 嘅。
咁呢單案件就話係個女事主最終係告呢一位警司非禮佢，咁個原因係有一次佢哋食飯啦，咁就話即係佢就被逼拖咗入去呢一個殘廁度，咁話個被告呢就揀強吻佢啦，同埋摸佢個胸咁樣啦，同埋有口交嘅。咁最終判嗰個法官呢，就覺得個女事主有啲矛盾位，有啲疑點，所以呢，最終就係入唔到即係任何罪名啦。嗱，撇除呢冇呢件非禮案件先算啦。咁如果有位上司咁突然間即係對你又好殷勤咁樣，又送你又病咗都要送你啊，去俾啲物資你啊，跟住又接送上班好似男朋友咁樣樣啊，仲要埋你去呢個沙灘度談心啊，咁浪漫啊！仲要送啲手機啊，一啲禮物喎。咁成件事又覺得真係好奇怪啦，完全唔係上司下屬嘅關係啦。咁仲要呢個陸警司呢，佢話因為佢對呢個同事特別好，係因為想俾其他200名嘅同事呢，就知道佢對下屬呢係好嘅。令到其他下屬咧都覺得佢係一個親民嘅上司嚟嘅咁樣，咁當然聽落去都覺得奇怪啦，喺度狡辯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係個女嘅，即係呢個女仔啦，我覺得咧就應該如果係唔中意嘅話咧，就最好 turn down 佢咯。即係其實都唔怕咩俾上面有壓力嘅。即係當然啦，你知道佢可能會預計到佢會做咩先嘅，就揾定啲後援幫手啦。咁盡量就婉拒佢啦，話唔得閒啊之類啦。雖然佢呢啲都會死心不息咁樣去，即係借啲意又會約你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就分享我嗰個 case 呢，其實同呢個有啲似嘅。咁咧呢個係發生咗喺我嘅朋友身上嘅，咁佢就講翻俾我聽啦。咁我朋友呢，就喺一間呢，即係大嘅機構做啦。咁啊，大家可能估到喺邊度啦。咁好大㗎，幾乎係最大一個機構咁樣啦。咁佢呢，就入咗職冇耐啦。咁佢就認識咗一個即係資深嘅同事啦。咁雖然都唔係上司下屬嘅直接關係嘅，但係都係同一個地方做嘢嘅同事啦，叫做。咁呢嗰個嘅男嘅資深同事呢，就都年紀都大佢一截㗎啦，都起碼大佢10幾年嘅。咁呢佢就呢個男嘅資深同事呢，亦都現狀呢係做緊一個輔警嘅，同埋係唔係低級嘅輔警嚟嘅。咁件事呢應該都發生喺好幾年前㗎啦，起碼都好似有4-5年前㗎啦。咁我呢位朋友呢，佢初諗住都大家傾偈，同事即係新嚟報到，咁梗係同啲同事友好關係啦，係咪要咁？同埋佢又資深啦，咁啊即係當佢一個長輩前輩去尊敬啦。咁佢有啲咩咪傾下咯，咁樣。咁傾耐咗啦，就唔知係咪因為似熟賣熟啦，咁就開始有啲咧身體接觸啦。咁我呢個嘅朋友呢，佢開頭都冇懷疑啲咩嘅，咁慢慢呢，就開始發現到有啲奇怪啦。咁就譬如啦，佢就話攞咗話問佢傾偈睇我識睇手相嘅喎，你俾你對手我睇下，跟住就乘機就捉住我嗰個 friend 嗰隻手就睇啦，跟住係即係講其實都講唔到啲咩嘅，咁只係想借啲意捉住我個 friend 隻手啦。咁另外啦，仲有會無啦啦傾下講下啲普通嘢，就突然間讚佢身材好喎，即係好奇怪，因為無啦啦讚身材好，仲要即係大家男女有別啦，始終都咁就覺得勁奇怪喎。跟住仲有啦，佢譬如即係我呢個朋友啦，佢就都會同其他同事傾偈啦嘛，咁啊當中又包括男同事啦。咁當同完啲男同事傾完偈，咁呢個咁嘅資深男同事呢，就會借啲意就話佢，咦，你從嗰個男同事好 friend 咁熟嘅，唔好同佢講咁多嘢啊！嗰個男仔好花 fit 㗎咁樣喎，即係咁我個 friend 咪覺得好奇怪咯。咁個個都傾㗎啦，咁做咩要話呢個唔傾得，嗰個唔傾得咯？淨係要同佢傾，咁真係好怪咯。好啦，跟住呢，仲有喎，佢呢個嘅男人呢，就會更加會除咗接觸隻手之外啦，借啲意，仲會呢，有啲好多時候喺度掂下啲手臂啊、膊頭啊呢啲咁嘅嘢嘅喎。
咁有時呢個即係我呢個好 friend 咧，同其他同事咧，即係包括有第三者，咁而第三者都係女士嚟嘅，咁大家又傾緊偈咧，佢都會有呢啲動作嘅喎。所以連佢個女同事咧見到咧都覺得好奇怪，佢好似好多手喎，真係。咁好啦，仲有喎，咁佢呢個 friend 同我講，佢話咧好多次㗎啦。咁咧呢個資深男同事咧就約佢食飯，但係我呢個 friend 咧就拒絕咗好多次㗎啦，即係覺得冇乜特別就唔去食啦咁。跟住好啦，約咗起碼10幾次之後咧，咁覺得好煩啦。咁我呢個 friend 咧就諗住是但啦，就應約啦。咁咧就點知佢呢個男人咧就話不如上佢屋企度食咁樣啦。因為佢就話佢住喺屋企即係公司附近。咁佢就話有個姐姐就幫佢煮飯嘅，咁所以咧佢就可以即係同埋佢話佢唔想出去食啊咁樣，咁咪慳錢啊咩成啊，咁就話一定要指定咧就上去佢屋企食咁樣講。但係咧我個 friend 已經 turn down 咗好多次㗎，即係佢唔想上屋企。咁一來都知道咩事啦，上親屋企，咁梗係唔想㗎啦。好啦，咁呢個資深男同事咧，佢咧就妥協喎，總之照約出嚟啦，但係咧咁就話唔去佢屋企啦，但係可以出去食咁樣講，就話約夜晚喎。咁本來係諗住 lunch 就算啦，咁跟住就話約夜晚，跟住咁我個 friend 就話是但啦，咁應酬咗佢，諗住算數啊，費事再問啦俾佢，咁求其啦，諗住夜晚去，咁去食晚飯，諗住求其一間啦，跟住。咁嗰個資深男同事就話去食海鮮。好啦，咁去到嗰度咧就係去咗呢個鯉魚門啊，係啦。咁話鯉魚門都食，咁開頭就諗住話咩咁早未食啦，點知咧嗰個資深男同事帶咗我個 friend 就去咗海邊喎，即係行下帶就行咗去海邊，跟住咧就夾硬咧就逼我個 friend 咧就同佢影張合照啦。咁嗰時咁啱又日落啦，好似好鬼浪漫咁樣啦，跟住佢就逼我個 friend 話要影張合照，但係我個 friend 就死都唔肯啦，即係覺得無啦啦合咩照啊！即係仲有咧呢個男同事咧係平時都突然間舉機想偷影我呢個 friend 㗎，即係想大家共同喺呢個自拍嗰個位置自拍一張相咁樣㗎，喺辦公室裏面喎。咁所以我呢個 friend 係完全唔係好想同佢合照，覺得佢好似有啲即係想 keep 住佢張相嚟唔知做咩啦咁，所以佢唔想同佢合照嘅。咁當時咧呢個男人就嬲咯，即係又唔知做咩嬲咁樣啦。咁跟住咁我呢個 friend 冇理佢啦，咁真係去走啦。咁最終其實後尾佢哋都有食到飯嘅，但係唔係食海鮮啦。咁好啦，咁完咗嗰日之後啦，咁就即係中間佢哋好多呢啲即係短信嘅往來嘅，其實都咁，但係咧就都有啲好 flirty 嘅即係嘅對話啦。咁當然我個 friend 就即係一都係話好明清楚咁話翻俾佢聽，大家只係即係同事關係啫，冇其他關係，同埋或者係朋友關係啦，最多都係。咁之後咧，因為可能我個 friend 都即係好明示俾佢聽，大家都唔能夠有啲咩嘅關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嗰個男人咧就停咗一排嘅，即係冇乜話太親密咁走埋過去就傾偈，或者有啲身體接觸嘅，或者短信呢啲啦，就少咗啦咁講。咁但係之後咧，呢個男同事咧又再即係嚟料咯喎。咁就又再煩我個 friend 啦，咁仲更加離譜咧，就係無啦啦就送咗個金牌俾我個 friend，但係嗰個金牌真係好細個，好似啲金幣仔咁樣啦，金牌仔咁樣啦，咁我覺得好愕然啦，即係唔知發生咩事，送個金牌仲要係好勁老土咁樣啦，咁我個 friend 俾我睇咧就好好笑嘅個牌又，跟住開始送俾啲長者咧，啲嗰啲身體健康金牌咁樣，咁好彩我個 friend 咧嗰刻佢係要收嘅，即係收咗啦，因為俾翻嗰個人，佢話唔收，咁跟住佢照收。咁後來咧，佢經過一晚思考啊之後咧，就覺得咧就唔應該收嘅，咁就第二日俾翻嗰個男嘅同事啦咁樣咯。咁後期之後咧，就即係開始嗰個男同事都係繼續不斷咁樣好進擊咁樣，即係好似追我個 friend 嘅。但係好似後尾咧，因為我個 friend 就係完全好似喺office 嘅時候啦。就直接好大聲咁樣 turn down 佢啊！
咁咧就周圍有同事噶嘛，咁佢就話即係佢呢個男人咧就可能驚住俾人聽到，咁所以咧佢就即刻即係扮到好嬲咁樣啦，即係好嬲咁走啊，覺得佢好似被落面啊，唔尊重佢咁樣啦，咁佢就自此咧就即係冇再同我 friend 講嘢啦，即係好似嬲咗我個 friend 咁啦，咁就冇再進擊嘅行動啦。咁當中過程咧，佢哋食飯當中咧就講即係講過啦。佢話嗰個男人咧就話對我老婆咧即係都冇乜感覺㗎啦，跟住咧又話話佢話我個 friend 咧好似佢老婆後生嘅時候咁樣啦，跟住咧又話如果佢老婆一日死咗咧我一定會娶你嘅咁樣，即係呢啲説話啦，即係其實好即係好唔恰當嘅，其實講呢啲嘢其實都係騷擾嚟嘅，我覺得。而家就講啦，有啲乜嘢嘅條件呢？通常咧就會發生喺呢啲咁嘅即係侵犯者啦嘅身上嘅。咁呢啲都會有一啲心理上嘅分析嘅。第一咧就會出現喺啲有權威性嘅男人身上嘅喎，即係例如啦，好似啲宗教領袖啊，譬如啲教會嘅資深嘅教友啦，嗰啲大學嘅教授啦，老師啦，你嘅上司啦。或者啲資深嘅前輩啦，即係好似我個 friend 嗰個咁樣啦。咁即係話有某一啲嘅即係操控性或者權威性嘅職業嘅人呢，都會係容易有呢樣嘢嘅喎。因為咧，佢哋知道咧，佢本身嘅角色咧，就可以令你認為呢個係一個命令嚟嘅。咁當你違抗呢個命令咧，就會驚住係俾上司去評估佢嘅工作表現就唔夠啦、唔好啦。咁而從而咧就會可能會失去咗呢份工，或者係影響咗佢晉升嘅前途嘅。咁就所以令你咧去屈服嘅。咁而呢種咧就叫做咧權力導致同理心咧降低效應啊。因為佢哋嘅權力咧就會令佢哋失去咗咧對界線嗰種嘅敏感度啦。咁可能咧都要逐漸咧冇辦法察覺到咧別人嘅一啲拒絕嘅。第二咧就會係一啲侵犯者咧，通常就係比受害者咧年齡咧係較大嘅距離嘅。因為侵犯者咧覺得咧啲比較容易駕馭嘅即係新入職同事啊，咁年紀亦都比較輕嘅女仔啦，就覺得佢哋咧就好怕事嘅，認知亦都比較少，咁覺得咧佢哋咧就會仰慕自己嘅，咁所以咧就會提出一啲即係越軌嘅要求啦。認為佢哋咧係會樂意去接受添嘅。當中可能咧，佢哋會係有一個自戀型人格嘅特徵嘅，因為呢啲高度嘅自戀啦，即係覺得自己好有魅力啦、特別啦，同埋受歡迎嘅，咁認為咧對方咧係應該中意自己，甚至將對方嘅拒絕咧就解讀為即係佢係怕醜啦，或者係欲拒還迎咁樣啦。咁甚至可能佢哋都會講啦，話我咁照顧你，你點可以咁樣對我㗎？我諗第三點咧就係即係佢哋會用送禮物呢種模式啦，同埋咧會邀約即係單獨咁見面嘅。咁其實咧佢哋就係想測試緊呢啲對方係咪嗰個接受程度。咁如果對方接受邀約嘅話咧，就代表對方咧就唔會太抗拒自己，咁可以喺會面嘅時候咧就作進一步嘅親密嘅接觸。如果咧對方係唔接受邀約嘅話咧，佢哋咧就會好高傲自戀咁嘅性格，就認為對方咧應該係中意自己嘅。拒絕咧都係只係呢啲欲拒還迎嚟嘅啫。呢啲通常咧你係咁拒絕佢咧，咁佢都會係繼續去邀約你嘅，佢唔會停嘅。因為對佢嚟講呢啲係一啲係挑戰嚟嘅，可以進一步強化佢嗰種征服嘅慾望啊。而呢啲贈送呢啲禮物呢，一般呢，佢哋就唔會送一啲好昂貴嘅禮物啦，因為可能呢，即係幾百蚊，甚至去到幾千蚊度啦。咁送下啲舊型嘅手機啊，又或者係啲二手禮物啊咁樣啦。因為佢哋嘅目的呢，唔係想令你開心，而係令你有一種回饋回報俾佢嘅嗰種心態。當你接受咗佢呢份嘅禮物嘅話呢，咁就代表咗你就欠佢一份人情。咁佢之後開咩嘅條件嘅要求呢？你會好自然就會就範嘅，就唔會識得拒絕佢噶啦。第四點呢，就係佢言語同埋行為之間呢，佢會表示好關心啦，好友好啦，就好似男朋友一樣嘅。呢種嘅侵犯者啊，咁呢就會係通常係比較了解女人嘅一啲弱點嘅。即係佢哋已經知道咧，女人咧係比較中意男人體貼溫柔啦，咁想其他人照顧自己啦。其實呢個係咧被侵犯者引導嘅錯覺嚟啊！
其實呢個都係佢哋嘅策略咯。當佢哋被識穿嘅時候呢，佢對你態度呢係完全180度改變嘅，係會好憎你啦，好討厭你啦，可能想整死你咁樣嘅，因為你唔就範啊嘛，咁佢就得唔到你啦，咁佢就變咗嗰種陷喺度啦。嗱，咁遇到呢啲情況點解決呢？嗱，首先可能你哋如果係覺得即係俾佢侵犯咗，或者有啲身體接觸你覺得好唔舒服嘅，咁你首先都係要避開佢啦，亦都係好強調話俾佢聽你唔中意係咁樣啦。如果再係咁嘅話，你又採取啲乜嘢嘅行動啦？咁另外就唔好因為佢係你嘅上司或者邊個，咁你又唔需要俾面嘅。咁你如果譬如周遭嘅人都唔幫你的話呢，你就索性睇下可唔可以轉第二個環境，即係唔好同佢再有一個共同嘅地方去接觸。同埋如果明知即係佢對你有個侵犯啦，而你就唔好去繼續同佢有其他嘅接觸啦。即係好似話嗰個嘅即係嗰件案件啊，陸振中嗰個案件，因為個女事主係話俾佢侵犯之後，或者語言騷擾之後，佢都照繼續即係坐佢架車呢，咁就變咗一種矛盾位呢，就好唔成立，最終入唔到罪係因為呢啲問題咯。嗱，如果想尋求幫助嘅話呢，咁我就建議咧，第一呢，唔好去報警住先，因為通常如果你去報警呢，你一定要有啲鎖一啲即係證據啊咁樣啦，佢最多幫你錄個口供嘅，但係佢未必會即刻幫你跟進，或者未必會受理。咁所以呢，你最好呢就去揾其他嘅機構，例如啦風雨蘭呢度，咁我就會喺呢度打咗佢嘅電話啊，或者嘅查詢嘅email 啊呢啲啦。咁你可以將即係打咗俾佢先，咁佢就會因為佢有律師嘅團隊啦，即係有得諮詢關於法律嘅問題，或者有啲社工咧去了解下究竟發生咩事，然後佢哋咧就會揾社工或者去揾啲法律顧問咧，可能陪同你去呢一個即係警署報案嘅，咁佢哋警署嘅就會受理嘅成功率咧會比較高啲嘅。聽到嘅女仔啦，你就記得啦，要保護好自己。如果真係自己係覺得冇乜能力嘅，你記得尋求一啲好似風雨蘭嘅協助，或者可以留言俾我，咁我就再揾人去幫你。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下集再講其他嘅話題。拜拜。